迎嚟到我嘅兩餸飯嘅世界。入邊全部都男人啊！我自己一個，Oh my god！今次呢，我就去咗土耳其嘅首都伊斯坦布呢，就玩足7日，咁就試咗好多當地嘅美食。其中呢，最吸引到我注意呢，竟然就係嚟到土耳其都有見到有唔少嘅兩餸飯店。咁作為一個隻身異地又有啲思鄉嘅港人，咁梗係要試下睇下會唔會有家鄉嘅影子啦。咁不過講到土耳其呢，除咗當地嘅物價呢，真係飄忽到令到我哋遊客呢難以捉摸啦。咁土耳其嘅物價究竟係有幾咁飄忽呢？咁可以睇一睇呢一個圖表啦。咁呢個圖表呢，其實就係消費者物價指數嚟嘅。咁正常嘅地方呢，即係個物價指數大概係2至3%到啦。但係土耳其嘅物價指數竟然係去到33%，咁所以呢，就知道佢個物價係有幾咁飄忽啦。咁但係咁土耳其呢，呢個地方呢，喺文化、歷史、地理、風土人情等等等等咧，其實都好值得我哋啲遊客呢去探索下呢一個地方嘅。咁去土耳其旅行，咁當然就係唔少得試土耳其嘅料理啦。咁話晒土耳其嘅料理其實都係世界3大菜系之一。咁其他仲有2個菜系呢，就包括咗中國菜啦同埋法國菜。咁土耳其菜呢，其實有被稱為咧係清真菜系，呢個地方嘅菜系咧就包含咗地中海啊、中亞同埋中東嘅一啲烹飪嘅文化，主要咧就係以烤肉啊、烤餅啊同埋酸奶咧去作為嗰個料理嘅基礎。咁佢哋運用嘅食材咧，其實大多數都係用牛啊、羊啊同埋雞肉為主。咁跟住咧就配搭唔同嘅蔬菜啊，同埋啲香料。主食咧就係最主要咧係食麵包啦、米飯啦，同埋有一隻特別啲嘅主食咧就叫布格物。咁等陣我都會介紹一下。咁事不宜遲，咁我就帶大家咧由呢一間咧土耳其嘅兩餸飯店入去睇下啦。佢呢度係有好多嘢俾你揀嘅，係啦。咁跟住呢，觀察一下啲人係點樣做嘅先。應該就係拎個碟啦，跟住呢，就佢拎餸，哇！睇落好好食喎。Tem uma mesa, tem uma mesa. Dai, 入去試下先。OK， 首先要拎個碟啦，好似 IKEA 咁。Hi，do you have chicken？ Yes, we have chicken. Thank you。好，要咗個好大嘅雞髀。OK。Thank you。chicken. This. 跟住咧有佢個湯啦，同埋有個沙律。我決定要一個呢個。我今日就唔飲湯，因為頭先飲咗好多湯。OK， 出嚟睇下有咩先。有啲甜品啊！我決定要呢一個。因為呢個係米布丁。哇！唔晒大胃王啊！呢個係。要拎個匙羹呢個刀先，我拎埋個呢個。係。咁我咧就喺前幾日咧經過條街嗰陣時，我見到呢度有個好似香港啲兩餸飯嗰啲店咁樣，所以就好有興趣過嚟試下。所以今日咧就係我嘅午餐再加早餐，極豐富。我想講，大家喺度食嗰啲咧，都係要碗湯同埋要個麵包，或者係要一個餸，係咪啊？跟住我嗌咗3碟嘢，唔係4碟嘢，好似大胃王挑戰咁。仲要係大鑊飯都係男人。Oh my god！好，呢個簡直係大胃王挑戰啦！我已經叫佢俾少啲呢個土耳其嘅番茄小麥飯。跟住咧，呢個就係佢哋其中傳統嘅布丁啦，就係叫米布丁。係咧，我真係好想試呢個好耐，所以就嗌咗。跟住咧，一堆嘅沙律啦。OK 嘅，即係佢係菜嚟啫。跟住咧就有個黃色嘅 chicken， 跟住哇有配薯仔同埋呢個。咁呢個 total 咧就係425嘅里拉。咁我而家喺度剪片對翻當時我影低咗個 menu 咧，其實我呢一餐咧淨係需要345里拉嘅啫，即係其實佢都收貴咗我80嘅里拉。不過當時我喺買嘅時候咧都冇問到係每一個餸係幾多錢，咁如果有問嘅話咧，咁就會唔同啲啦。5里拉換翻港紙都係80蚊左右，80蚊。嘅一個土耳其嘅豐富嘅兩餸，再加一個甜品嘅飯，係啊，試下先。好啦，我快啲食。咁就係
第一碟咧就係碎收收嘅沙律啦。哇！唔係我傻咗啊！原來隔離係有得拎醬料啊！仲要去拎個醬料先，如果唔係咧食呢個沙律咧，簡直係唔知做咩事，好似食緊啲唔知咩菜咁樣，實在太 dry 啦。OK， 我要落啲咩咧？佢有草，跟住咧我要落佢嘅橄欖油，呢、個橄欖油。今日變咗沙律，變咗肥咗餐啦！呢、個 OK， 搞掂。終於變翻一個正常嘅沙律啦！呢、個如果咩就係齋拍嗰個菜真係好 dry。OK， 好，沙律翻嚟啦，我繼續食嗰個沙律。應該瞬間係唔同咗咯，加咗啲橄欖油同埋沙律醬，哇！瞬間變得極好食啊！我咧佢哋好多嘅料理咧都會加呢個紅椒落去咯，同埋佢哋有嗰、個紅椒粉啊 ，paprika powder，跟住佢係有粟米啦，跟住係有啲青瓜，佢哋都好中意食青瓜啊！因為我食咗咁多餐嘅沙律都有青瓜同紅椒，所以好掛住食菜。但係更加掛住嘅咧就係煮熟咗嘅菜。但係佢哋呢度都係唔興咧食煮熟咗嘅菜，淨係好多沙律咁樣。跟住咧嚟試下佢呢個黃色嘅雞髀，跟住佢咁薯仔啦，同埋嗰個蘿蔔咁樣咯。跟住好大隻啊！佢呢個都同埋好 juicy 啊！我試下佢嗰啲肉先，好嫩啊！哇，超級多汁啊！呢個好多汁，好 juicy。哇！震驚200萬人啊！呢、個可以。哇！佢啲肉咧係一扯就開咯。跟住佢雖然咁多肉汁喺度啦，但係佢嗰啲雞咧好嫩啊！好食下佢個番茄先，唔係呢個係紅蘿蔔傻嗰啲番茄。都好入味，超級入味。好搞笑，佢上面擺咗啲parsley 啦，同埋一啲變咗顏色嘅嗰個青豆、三色豆嗰個 friend， 其中有個 friend。完全係冇晒味嘅一個青豆，咬緊一嚿粉咁樣。佢雞真係好好食，唔知做乜事咁呢啲咁好食嘅。佢哋咧要咁樣擺埋啲咧，先影到究竟嗰個食物嗰個樣啊。跟住咧，佢係啲肉咧係一扯就會開咯，同埋佢唔係柴嘅，佢入邊好多汁㗎。雖然佢已經流咗好多汁出嚟，真係我唔知佢係點樣整個雞啊！佢真係好似燉嗰啲雞，但係佢入邊係啲雞仲係有味，佢唔係燉到好似淨係湯水，跟住啲雞已經係精華出晒嚟咁樣。佢係總之係好嫩嘅雞啊！佢嗰個汁真係好食，其實係我諗就係佢燉嗰個雞嗰個汁。我見到有啲人評價係話遊客係另外一個價錢咁樣，咁但係我又唔知。咁不過佢隔離呢度有個餐單，即係佢有寫咗個價錢喺度，好明確價錢喺度。我等陣可以計下數，究竟佢係咪？因為我係遊客咧，就會收貴一個價錢咁樣。係啊，實際係真係收貴咗。咁而家我就要試下佢呢個咧
燕麥飯。咁呢一款呢係土耳其番茄小麥飯啦。咁小麥飯呢，其實佢就係用到一種呢叫布格麥呢去煮成嘅。咁呢個布格麥嘅口感呢，其實就好似食緊一粒脹卜卜嘅燕麥咁樣啦。呢款主食呢，喺中東菜同埋印度菜之間呢都廣泛咁應用嘅。咁布格麥呢，主要係由硬質嘅小麥啦，去咗殼之後呢剪碎而成。咁佢嘅營養價值呢，係比白飯呢係更加高嘅，所以佢亦都有個名呢，就叫長壽麥，係屬於超級食物嘅一種。佢呢就可以呢有助降低血糖啦，因為佢係一個低升糖嘅食物，同埋有豐富嘅膳食纖維。變用到材料就包括咗番茄啊、紅椒啦，跟住洋葱啦、大蒜啊、清湯啊，同埋橄欖油等等呢煮成嘅一款喺土耳其常見嘅主食。哇！呢個飯咧30已經好夠味啊！佢係 mix 咗好多紅椒粉啦，同埋番茄，應該有番茄嘅元素入面咯。食到出嗰個番茄嘅酸酸。好食。試下撈呢個雞落去食，哇！應該好好食咯，唔係講笑咯，一定好好食。大胃王挑戰。好開心啊！食好開心嘅飯。呢啲雞汁咁食，極好食。哇！呢個不得了呢個。哇！呢個真係不得了。食到極飽啦，簡直係成個係大胃王挑戰。食完之後真係要行一行，因為真係好飽。跟住咧，到最尾咧就係到呢個 rice pudding 啦。咁甜品咧喺土耳其嘅飲食文化入邊咧，都佔好重要嘅一環。咁因為喺當地咧，其實隨便喺條街度行下咧，都會好容易見到有賣雪糕啊、蛋糕啊、土耳其軟糖啊等等嘅店鋪。咁就連喺普通嘅飯店咧，都基本上會有一啲基本嘅傳統嘅甜品，就例如係同埋我今次試嘅呢一款呢烤米布丁。米布丁呢，其實喺歐洲啊、法國嘅一啲地區嚟講呢，都係一啲傳統嘅餐後甜品啊。咁我亦都有喺歐洲法國度呢食過米布丁。咁但係相對而言呢，土耳其嘅甜品真係甜到另外一個境界，係真係超級超級甜。睇落去你就知道啊。咁呢個米布丁呢，佢仲係晾下，你見唔見到？係啊。攞下，跟住咧試下佢有層好厚嘅皮啦，係啊，係咪咁？哇，覺得呢個應該都好飽。再食多啖先。佢呢個咧係下邊嗰啲咧，其實係一啲鐵塔塔狀嘅嘢啦，咁應該就係用牛奶，跟住再用麵粉或者係嗰啲唔知咩粉咧，將住加啲米咧，跟住攪成嘅一個類似米漿咁樣嘅，超級甜，超級甜，但係好好食。不過個甜到個喉嚨係有啲辛苦啊，但係佢面嗰層咧好得意啊，佢面嗰層係好似又係嗰啲食雙皮奶嗰啲，有一個膜喺度咁樣咯。佢面嗰層焦焦地咧，食落去係好食啲咯。我諗佢點解可以燒到咧個面嗰陣咧都有啲焦焦地咧，係因為佢糖食落得好濃，好甜，超級甜。話咁快咧，就帶完大家試咗喺土耳其嘅一間成個概念咧，似係喺香港兩餸飯嘅一間飯店。咁呢一間店咧，其實真係好地道啊，因為咧我見到入邊咧都有好多當地嘅土耳其人喺度食，咁同埋咧入邊嘅嘢食種類嘅選擇都好多。其實好多咧都係一啲土耳其嘅一啲傳統啊，甚至係啲家常便飯嘅啲菜式。咁就包括咗有好多唔同嘅主菜啊、米飯、意粉啊。
麵包啊、湯品啊、甜品啊，同埋一啲飲品都有。咁就好推薦呢，去土耳其嘅大家呢，就可以試下呢一類型嘅飯店。咁我覺得最值得試嘅呢，就係呢一間店入邊嘅主菜呢款嘅雞髀啦，同埋土耳其當地嘅一款番茄穀物飯。咁雖然我今餐咧係真係比貴咗嘅，但係咧其實成個價錢咧比起出邊啊外面一啲遊客嘅餐廳咧都係算抵噶啦。咁如果咧大家去到土耳其嘅時候都見到呢一類型嘅飯店咧，不妨都可以入去試一試。不過咧我建議咧俾錢嘅時候咧最好就睇清楚嗰個價錢餐牌啦，就唔好好似我咁樣咧俾人昆咗咧先後知後覺。多謝你睇到嚟片尾啊，好開心可以同大家分享我嘅日常。希望今次嘅道地極品呢，又帶俾大家一啲新嘅諗法。歡迎大家 comment、like 同埋 subscribe Calm Diary 嘅 channel， 你少少嘅支持都會成為我創作嘅動力。Stay calm and be creative，我哋好快會再見。